食飯唔忘種田人呢一句話，好多後生仔可能都未聽過。但感恩其實係最高級嘅生存智慧。試諗下，你部手機凝聚咗幾多國家嘅技術？你碗飯係要經過幾多雙手先去到你嘴邊？嗱，當你識得感恩，就會發現自己原來呢係好富有。有法師講過，屋寬不如心寬。感恩就係令個心咧變闊嘅秘方。嗱，朝早返工唔好淨係怨個巴士慢，要感恩我哋仲趕得前。夜晚唔好淨係嫌啲飯餸唔好食，要感恩有人煮飯等你食。嗱，我認識個婆婆90幾歲啦，仲朝朝咧同嗰棵富貴竹講多謝。佢話萬物有靈，你錫住佢，佢就生性噶啦。嗱，真係嘅。當你開始算數呢個恩典嘅時候，霉運就會慢慢轉彎。由聽日開始，試下每晚臨瞓之前寫低3件感恩嘅事。嗱，保證你個心咧會越來越輕，越來越開心嘅。